我覺得做飲食嚟講，最主要都係你個品質永遠都係一定要最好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嘅門面其實都會曾經俾人話過好冇禮貌啦。曾經有嘅，咁我都會了解到，因為我哋嘅員工都比較年紀細，咁所以我首先我會了解到佢嘅心理狀況啦，佢嘅即係我會了解佢成個人點解會有一啲大家會覺得佢可能冇禮貌嘅嘢啦。咁另外即係其實有好多危機嘅處理，我哋需要處理，因為人咧係最難控制嘅，無論顧客又好啦、partner 又好啦、員工都好啦，呢個係喺做生意上面咧係最容易經常遇到嘅問題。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唔好去害怕去溝通，我會同佢哋溝通咗好多嘅原因，知道事發嘅經過，我唔會係去唔問，然後就話你就改咗佢啦，我唔會，我要知道個原因，因為我自己都做過，我都會明白佢點解會有呢個問題嘅出現咯。咁所以第一我會覺得會先去考慮呢一樣嘢啦。咁我自己對於呢一啲嘅所謂嘅批評咧，對於我嚟講其實可能因為我學佛啦，學佛呢一樣嘢，我覺得帶俾咗我一個好大嘅改變。喺學佛入邊咧，佢會喺佛法入邊咧，佢會教我哋就係一塊鏡嚟，就好似我做戲咁樣啦，我哋會有好多情緒嘅嘢啦出現啦，但係嗰樣嘢咧，只不過喺鏡面嗰度咧係有一啲嘅流動，本身嗰塊鏡咧其實佢係清明嘅。咁所以呢一樣嘢因為透過學佛嘅時候咧，我會更加會有呢個定力咧，係去面對唔同嘅一啲嘅境況。我會更加留意自己嘅起心動念，我會更加留意人哋嘅起心動念，所以我唔會太過將佢哋嘅嘢咧擺咗喺我個心。